但係我舒服翻晒啦，你打冇咁精神啊！打死幾隻老虎啊！冇嘢啦，今日冇嘢。老虎都打死幾隻係啊！嗰日咧過關啊，有一個人啊，大明星啊，係咪同佢嗰個屋企人講？何太，你唔可以接受何老人的精子，因為佢嗰啲係遺精。你睇下佢生啲仔女咁反骨就知，佢講得又啱喎，唔可以同佢行房啊！係啊，哎呀，我見到佢個啲仔女，我真係心傷啊，真係，唉，所以我咪順其自然咯，即係平常心有就有，好就冇。你唔係一句言嘅，咁真係個配偶係邊個啫？啱啱配啱個唔好就唔好啦，冇嘢，有時配一個好就真係好咯，知唔知啊？唉，有時。佢話有朋友住龍尾村中咗六合彩，風水好好，係啊，恭喜佢哦！係咯，嗱，老嘢你老婆生唔到㗎，你問下佢前夫啦，死蠢！咁我仔邊個生㗎？好似你哋咁樣，即係無聊我冇得生㗎，唔係啦，即係黐 Q 線啦你！話我仔係淘寶買翻嚟嘅喎，咁黐線嘅佢哋。咁都得啊？發噏風啊佢！之前咪係有黑粉咁樣去唱衰我，即係詆毀我，中傷我，即係話我又唔生得，冇得生嘅，話我仔又係咩買嚟嘅，又話攞人哋朋友嘅，咁樣講嘅。咁都得嘅。我真係一個真真實實、真真切切嘅人。點解啲人成日嚟即係冒獵我咧？係啦。啲人就怕你紅，就想踩低你。嗰啲嘅啲彈屎蟲係咁噶嘛，嗰啲彈屎蟲。做咩話何太冇仔生？何太不知幾好生樣，係生咗一個，之後就冇條件再生啦，因為我前夫唔得啊嘛，即係佢個人太暴躁啊，係咪啊？唔得嘅。所以係咯，當時年輕有得生，我又唔敢再生啦，係咪？唉，人係咁噶啦，都冇完事冇完人嚇。我其實好中意小朋友噶。即使我係咁中意小朋友，由於我前夫啲性格人品真係唔掂，所以咧我係忍住唔敢再生。本來我都諗住要生，起碼生2個3個噶啦。哇！除非自己真係好令我失望，日日都好令人傷心，係嘛？點生啊？嗰陣時自己命都差幾乎過唔到，仲點生得落啊？係咪啊？係啦。所以我唔會忍住唔生咯。我係咁中意小朋友，我都忍住唔生你話。所以而家嗰啲年齡可能過咗，真係好難講啦。有嘅，但係爆翻個冷出嚟，爆冷。爆冷。爆冷嘅。佢又話好把生個仔，返學俾人笑，唔知幾好，老來得子啊，老公啊，幾經濟啊，咩俾人笑？呢個世界唔係話人哋笑下你就咩都唔做咯，唔通唔係咁㗎？係咪？咪仲好。寶貝真係唔係咁㗎，粉絲寶寶真係唔係咁㗎。唔會俾人笑嘅。我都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都要爭氣，唔好話因為人哋一句話一個笑你就乜都唔敢去做，係咪？呢啲話嗰啲人根本都可以忽略佢㗎，無需要在乎人哋點諗點睇，你只要你做你認為啱嘅嘢就得啦。80歲仲帶仔女翻來，敬佩我啊！真啊，真係，知唔知啊？睇佢哋話你前夫死咗，我前夫不知幾精靈幾健康死咗，人哋再娶啊！再娶咗啦，係啊，咁係乜嘢咒人㗎啦？你哋最中意㗎啦。人哋早4年就再娶啦，娶咗又4年啦，4、5年啦。鼻哥窿好大。當然大啦，我哋佢有錢啊嘛，所以佢當時你話早20幾年，佢都身家真係過千萬，你話一般人有
可能揾到咁多錢嘛，係咪啊，老公？係啊，佢個鼻大咪係有財，佢呢個真係財鼻嚟嘅。我都好疏爽嘅對住啲財，咁就鼻咁大啊嘛。係啊，佢又疏。我哋中品啊，問佢個掛住我嗰啲仔女，你應該問下佢哋有冇掛住我啊真。係啦，答得好。調轉嚟啊真。係啦，係佢哋反骨嘛。係啦。嗱，我答佢。佢嫁有咩用啊？咪咧？佢哋都做錯咗，都咁樣傷害佢嘅老豆，有咩辦法？唉，佢老豆真係一個好好嘅老豆嚟嘅。支持翻版，你咪支持咯。咁你依家又入我嚟我呢度俾流量我，咁你係咪？係咪即係廢嘅？係咪啊？你嗰啲人啊，我拉咗你添啊！我唔希望你啲黑粉嘅流量啊！我依家大把中粉係支持我哋嘅。佢支持翻版啊，始終佢撞版嚟嘅。大把中粉寶寶、正能量寶寶支持正版㗎。點解你又唔買翻版手袋？哦，咁我買翻版手袋都好正常啫，係咪啊？人哋嗰啲就當眾買咧，物件嚟㗎嘛，物件嚟，嗰啲唔會冇事嘅嗰啲。你就買嗰啲翻版碟嚟有事㗎啦。係啊，嗰啲日咁品啊手袋嗰度冇事嘅。係啊，人哋講埋 A 貨㗎啦，咁你買你中意買啦。係啊，你睇下你嗰啲，你話嗰啲翻版啊，翻版影碟係有罪。嗰啲有罪啦，咁你講都唔識㗎。係啊，翻版我咁嘅我都識啦，唔講你哋咁啲都唔識。唉。你成日鬧我哋點啊？成日鬧我兩公婆點啊？指名道姓咁鬧點啊？咁話翻翻嚟嗰啲人，你哋又係做大彈屎蟲啦！睇個你就得人鬧得人，你預咗呢啲後果，你自己承受翻㗎啦。咁話翻話你大彈屎蟲。你好，我都唔使佢養啦。我依家我直播，我咪可以揾到錢咯。係啊。係啦。但係數錢數到手都軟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係嗰啲衰黑粉真係好無知咯，無知嘅，係啦，衰黑粉好無知啊！我哋喺度工作緊嘛，係嘛？佢成日睇低睇小我哋，話我哋有流量又冇錢，大人佢就知啦。何太好偉大，照顧學生又照顧埋阿水生活費，嗰條撲街都係靠轉播我嘅直播內容去賺錢嘅，嗰個真係好無能，佢嗰條真係廢柴嚟嘅，真係。嗰條廢屎蟲嚟嘅又係。係。唉。乜賤格賤樣佢真係。呢個人啊講咩個名，我都唔費事聽佢。仲成日詆毀，中傷我。你人利用人家揾錢，嗰啲直播。依家就踩人，嗰啲唔係人嚟㗎。養好白養到幾時？佢依家都賺緊錢㗎。我哋做呢2個月嘅直播，佢都喺度即係儲緊錢嘅。係啊。係啊，你唔堅持，你點會係嘛？你唔堅持，你放棄嘅話，咪咩都冇咯。你堅持，咪第日咪有份事業。係啊。喺呢個台咯，即係咁咯。係啦。係啦，我老公同我都一直喺度努力緊做事工作嘅。係啦，佢係啦，但係我收到錢我都要分一半俾佢嘅，但係我領到工資要退翻俾我嘅錢啊，我第日都要俾一半我老公仔嘅，係佢應得噶嘛。係啊，佢每日都陪我開直播，係咪？我唔可以要晒成份工資啊嘛，要分一部分俾佢嘅，最近都唔算呢2個月嘅都唔算咩，第日都會補翻啦，係嘛？第日個台有錢出俾我哋嗰陣時，咪補翻咯。係啦。依家係冇啊，依家冇啦。堅持努力就會有噶啦。大屋換大屋，你就食栗子，好唔抵，唔緊要噶。第日我仲有機會。揸直升機添啊，係嘛，老公啊？佢轉播細屋換大屋有咩巴閉啊？佢啲人唔知醜唔要面，不擇手段，係咪？而家咧有人刮緊佢新地址㗎啦，佢話地址搬咗俾人知，有人去揾緊㗎啦，得罪人多啊嘛。
啊唔使幾耐就揾到個地址㗎啦，你抄到佢㗎啦。我睇呢個大台幾時先可以用？3個月後啦，我都冇急住用佢。係啦，我不係流量密碼，咁我都係流量密碼嘅，係啊。咁我都出名嘅，唔單止我老公嘛。我哋兩個都係啦，我都有份出名嘅，係咪老公？梗係有啦，我老婆。所以我哋兩公婆少咗邊一個都唔得嘅，老公。係啊，係啦。我哋就係最佳一 pair 最佳拍檔，老公嚇。係啊，我哋兩公婆咁恩愛，好多好人都話我哋好嘅，係你嗰啲唔抵得嗰啲話我哋唔好嘅啫。唔係唔用大號，係等佢過咗3個月後咧，因為我俾嗰啲奸人啊投訴咗我嘛，所以出咗一張紅牌。所以紅牌咧，你等咗3個月後去用嘅咧，就會恢復就清，即係清冇咗嗰張紅牌啦，係啊，咁樣。因為累積3次紅牌係會成個號都冇㗎，係啦，所以要保護嗰個號，為咗保護，梗係要犧牲啲嘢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所以就係呢邊播一樣嘅啫，係啦。嗱，呢個係嘛？伴你料嚟緊40年，你要豪贈所有金錢照顧可伯終老，祝可伯長命103歲。啲黑粉嚟㗎。黑粉我就睇佢點。我有乜可能？我老公使乜我豪贈金錢照顧佢啊？佢嘅流量不知幾好啊，幾多粉絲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冇咗佢先唔得啊，老公仔嗬。大家又話我豪贈所有金錢。如果我老公活到103歲，我不知幾開心啊！佢真係一個老寶嚟嘅，寶貝啊，老寶貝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如果我老公活到103歲，我哋哇直播50年，50幾年，咁真係賺到盆滿缽滿咯，係啦，唔使計好多，一個月係賺3萬5萬。50年你計下幾錢啦？係嘛？1年計嘅60萬，咁10年都600啊！哇，3000萬喎！咁我哋仲可以賺3000萬。咁賺呢3000萬咧，我哋仲可以即係發展到其他嘅事業。如果成功嘅話，我哋會到時都會做，即係就用一部分去做慈善用途嗬，做慈善用途係啦。呢啲就係我哋嘅理想啦。我哋又做咩慈善用途？唔好話邊個機構，唔好講。係啊。到時俾邊個先？到時先知人哋知嘅。幫助啲需要嘅人咯。我哋而家講嘢要保密。係3億喎，唔係3000萬，係3億啊！50年，老公仔，我都計錯數。係啊。係啊，3億以上啊，揾嘅錢。你喺小店度食麵嗰陣時咧，嗰啲應該係真係唔止，真係有彎低身180度嘅。我講90度，初早嗰時講90度，仲講少咗啲彎低嘅身，真係㗎。佢真係踎住喺度咯。基本，因為我坐住嗰啲台啊嘛，啲小店啲台係咪啊？佢就烏到埋你度都講嘢，就驚烏低個身咯，聽唔到嘅烏低，烏埋你度講嘢。佢好親切，佢烏低咁樣，好似幾乎都接觸我好近咯，嗬。係啦，佢驚，佢好親切咯，係啊。可能出邊嗰條街嗰度嘈，佢烏低同我傾偈，講幾句。係啊，所以咪真係基本都即係好似踎咗落嚟。咁人哋對我老婆好嘅，嗰啲黑粉睇見咪唔抵得咯。係啊，嗰啲黑粉係咁噶嘛，唔通人係對你黑粉咁好啊？啊！即係嗰3位靚女嚟嘅，佢哋就係應該係北方嗰邊。北方嘅，係東北嘅。幾個都要同你影。個個又好叻啊，又話開美容院㗎，有啲。咁啊，仲要影埋相先啊！係啊，每一個都要同佢攬住我影相喎，攬住我腰喎。係啦，仲影相。佢哋真係好錫我啊！